公義嘅主啊，你嘅咆哮係為我哋呢啲走迷嘅獵物，你嘅網羅因我哋嘅罪孽啟動，我哋承認遠離咗你嘅道路，喺罪中自陷羅網。求你使我哋聽見你審判嘅風聲就懼怕，明白呢個唔係無故發怒，而係呼喚我哋悔改嘅信號。願我哋唔再硬心，立即轉身歸向你。喺刑罰未臨之前，求你以憐憫為我哋開一條歸回之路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。